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想為你介紹一個止咳嘅五寶湯。咁而家呢度呢，就係楊屋道街市嘅第2層。咁呢層呢，就係賣蔬菜啦同埋水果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就係想揾一檔可以賣山草藥嘅。龍脷葉點賣啊10蚊兩，10蚊一兩。？10蚊一兩啊？貴咗好多喎。好耐啦，係啊，冇買咯，可能係到而家㗎啦。都係10蚊一兩啊？係唔係而家㗎啦？好耐㗎啦，幾個月啦已經。因為我印象中係10蚊有3兩或者4兩喎。我印象中唔止10蚊一斤。咁犀利添啊！係啊，我印象中唔止㗎。咁啊，要1兩啦，1兩龍脷葉啦。跟住石黃皮5蚊有冇啊？少少咯。哦，好啊。我10蚊啦。10蚊好啊。有冇桔餅啊？要2個桔餅啊，唔該。好啦，咁而家買咗返嚟啦，咁我就睇下買咗啲乜嘢啦。咁呢包嘢呢就35蚊，咁有4樣嘅材料。咁首先呢，就係龍脷葉啦，咁就10蚊1兩，咁我就買咗1兩。咁佢都應該好足稱嘅，1兩都見好多，都足夠㗎啦。咁龍脷葉呢，又係潤肺止咳，同埋佢個味道呢，又係甘甘淡淡地嘅香味嘅。咁呢，對於喉嚨痛啦，同埋喉嚨乾咳啊，咁都好有功效嘅。咁呢度石黃皮呢，就買咗5蚊。咁石黃皮本身呢，個性質都係好溫和嘅。咁尤其是對於小朋友可以去痰火，又可以止咳，同埋又係對於嗰個口乾啊、嗰個舌頭白色啊嗰啲都係有幫助。咁呢隻呢，就青欖，又叫青橄欖，咁係可以即食嘅。我見過人哋呢係直情係當水果係咁空口食嘅。咁因為佢嗰個營養價值都好高嘅，佢又可以清熱啦，又對嗰個咽喉好，同埋又係止咳。咁跟住呢個係桔餅嚟嘅，咁我就買咗2隻啦。咁呢度就10蚊2隻。咁桔餅呢係唔使洗嘅，因為佢外面嗰個糖分呢都係有用嘅。咁咧，同埋咧，佢對於風寒咳嗽咧都係有幫助，同埋又可以改善消化不良，令到啲人咧可以開胃啲。咁除咗桔餅就係唔使浸之外咧，咁嗰3樣材料我哋用清水浸佢先啦。咁啊可以浸佢半個鐘或者1小時，咁都冇問題嘅。因為最主要咧係要浸咗佢外面嗰啲污糟啦。咁跟住呢，浸完之後就再用清水洗返乾淨佢。咁我哋洗嗰陣時呢，都係要捽下佢啦，盡量就捽走咗附喺外表嘅嗰啲污糟啊、泥啊或者塵啊嗰啲咁樣。咁呢個湯水呢，其實就好清甜啦，又係可以潤肺止咳。咁我覺得都係幾好嘅。就算你平時呢冇乜咳呢，你都可以係一個保健嘅湯水咁嚟飲，因為對於個喉嚨乾啊嗰啲都係有幫助嘅。咁洗石黃皮嗰陣時呢就要小心啦，佢有個位呢，有時會有啲好尖嘅突出嚟嘅。咁同埋我哋要捽走佢啲泥啦。咁第5種嘅材料呢，就係雪梨乾啦。咁我就自己通常我都係買就買1包有成斤嘅，咁我就會擺喺雪櫃。咁到我用嗰陣時呢，我就攞啲出嚟啦。咁呢度大概有5片到啦，4-5片到啦。咁沖洗下佢啦，跟住呢就剪咗佢中間有核嗰個部分就得㗎啦。
因為咧，如果你唔剪咧，佢就會比較酸少少。咁我哋就剪咗中間嗰個位啦。咁中間個位就唔愛㗎啦，咁啊淨係要外面嗰層肉嗰個位嘅啫。咁呢啲材料就清洗好啦，跟住咧就墊塊布喺個砧板下面啦，咁就唔會跣啦嗰個砧板。咁呢個青腩咧，我哋要切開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好難出味嘅，同埋佢好硬嘅，所以我哋切嗰陣時要小心啲啦。因為中間又有一粒核啦，咁我會喺側邊嗰個位嚟切啦。咁呢個係石黃皮啦，咁我哋係要拍扁佢嘅，直情拍散佢咁樣啦。同埋個湯咧煲完之後咧，嗰啲青腩咧係可以食得返嘅。咁呢個吉餅啦，咁平時我哋新年咧喺全盒度有時都會見到有呢啲吉餅嘅。咁你係咁剪開佢，又係方便你出味嘅啫。咁而家材料咧就準備好晒㗎啦。咁我哋就煲滾啲水啦。咁呢度係大概2.5L水啦。咁水滾咧，我就將啲材料放晒落去。呢個湯水咧，其實間唔中1個月可能你都可以煲返2次到咁樣咯。其實幾好嘅，可以滋潤個喉嚨。同埋咧，如果你覺得喉嚨痕咳咧，呢個湯水係非常好嘅。咁就大火煲佢5分鐘啦，跟住就轉返細火就煲1小時，咁就可以畢出嚟飲㗎啦。咁嗰啲青腩咧都可以食返嘅。咁你不妨試試啦，呢個湯水係好清甜㗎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喺我片下面咧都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嘅，咁你撳埋隔離個鐘仔，選擇全部，咁啊訂閱成功㗎啦，係費用全免嘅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，仲可以 like 埋佢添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